OBA 啲人咧，即係就好中意爬艇。咁啊，爬完之後10年又去搞一次，咁啊10年之後又再搞一次，今次搞咗幾多個次10年？我哋就搞咗4次。4次1982年係第一次去，咁但係今次又唔係10年之後去一次，咁我哋今次亦都有鐘教授嘅支持，咁我哋就想做翻同一樣嘢，就係將個錢亦都交翻俾學校做一個 version。係啊，所以今次咧，我哋喺2016年咧7月16號咧，呢個夢想咧都成真嘅。特別咧，透過阿鍾志明教授，佢都鼓勵我哋咧，就搞呢一次嘅港澳獨木舟遠征，有2個嘅目的，一個就係我哋要建立訓練嘅基金，就係去協助一班嘅同學喺將來咧，佢哋能夠進入我哋香港外展訓練學校咧，接受不同嘅課程啦。咁第二咧就係話另外一個條件咧，對我哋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就係我哋要帶3間中學嘅同學咧嚟到一齊爬。咁喺我哋籌組嘅過程咧，就其實係今年1月咧，我哋正式即係籌組啦。咁因為都知道 OBA 有呢個新嘅計劃咧，喺今年咧，所以我哋就開展咗我哋籌備嘅委員嘅組成啦，然後就開始要去物色我哋有不同嘅中學。而家我哋今次咧有3間嘅中學啦，就有香港航空學校啦，有炮台山循衛中學同埋天水圍循衛中學。咁對於中學同學嚟講，甚至乎我哋最初同3間中學嘅校長啊、負責嘅老師、主任去傾嘅時候咧，都覺得呢一個都係一個較為具真係好大難度同埋好大挑戰性一個嘅計劃，因為唔係淨係喺港海裏邊去爬，仲要係跨越咗我哋要從香港爬到去澳門啦。有好多嘅考慮就係包括係同學嘅體能啦、技術啦，佢哋因為喺爬獨木舟嚟講，每一個同學都要達到一個呢個中級程度嘅即係證書咧，先可以符合呢個出海嘅標準嘅。中學嘅校長啊、老師啊、主任啊、同學嘅支持啊，咁佢背後咧，佢嘅家長嘅支持咧，對佢哋就好大嘅，因為同學佢哋都即係艱辛嘅。喺運動員嚟講，我哋都除咗香港，我哋都邀請咗4間香港獨木舟嘅會咧嚟到係參與嘅。咁亦都有澳門獨木舟總會咧，佢亦都有4位嘅獨木舟運動員咧會嚟到同我哋一齊爬。我個人嚟講咧，喺今次嘅港澳獨木舟遠征嚟講，最難忘咧就係十分之欣賞咧，我每一個嘅團隊，無論佢係工作人員，無論佢係運動員咧，喺佢哋背後咧，第一就係佢哋要付出，無論係佢哋嘅時間，特別咧佢哋都係要付出金錢，同埋亦都要幫助咧呢一個嘅遠征咧嚟到籌募呢一個嘅善款嘅。咁呢個睇到佢哋係一個好無私嘅奉獻啦。運動員又好，工作人員又好啊，佢哋都係互相嘅支持，都能夠有一個好強烈嘅團隊嘅精神咧，嚟到彼此嘅支援啊，嚟到發揮。我覺得現今嘅青少年人咧係好需要呢一類我哋香港外展學校嘅課程咧，嚟到提升佢哋喺自信心啦，喺佢哋嘅對自己嘅毅力嘅挑戰啦，同埋特別係喺團隊咧係與人嚟到相交嘅時候咧，特別係能夠幫助到佢哋能夠發掘到佢哋一啲嘅潛能嘅。咁我自己喺從幾十年前啦，我係74年參加香港外展訓練學校嘅課程嘅時候咧，我就覺得係一路學習，亦都秉承住咧就係服務人群、自強不息呢個精神咧，亦都讓我不斷嘅喺學習上咧，喺我工作上，喺我專業上嘅努力咧，就係一路令我
一路嘅成長？我都有機會去參加個展覽，從不同種類嘅課程裏邊咧，接觸大自然，由大自然挑戰佢哋。嗰個自信心同埋嗰個毅力啊，或者係克服困難啊，或者係面對困難嗰個能力咧，譬如航行，或者喺山上決定一條路，由呢度行到嗰度，呢啲都係你一個人生嘅旅程嘅一個縮影。你決定咗做一件事，出面係打風落雨，你都應該係盡力去做咗。喺細個嘅時候得到呢一種經驗係非常之寶貴，所以我覺得所有嘅人都應該有機會俾佢哋去按資畢業。